大家好，今日我係以陳姊妹嘅身份同大家見面嘅。話說琴日有位姊妹呢，佢同我講《傳道書》7章28節，真係好有意思。我最近咧一直都覺得呢，即係都唔係呢排啦，但係呢排特別強烈啊！即係我覺得女人嘅最大嘅嗰個轉變轉化，其實就係結婚生仔嘅。當你結過婚生個仔，就算最後結果係點，你個人先會真真正正成為一個人㗎。否則你個人一定係扭曲，一定係行歪。估唔到喺我睇咗咁多年嘅聖經，雖然當中好多內容呢，即係都係俾教會和諧咗嘅。喺呢度就同大家分享下聖經係點樣 support 呢個理論嘅，同埋點樣睇女人呢一回事啊？點解我話女人真係你無論睇地藏經定係睇聖經睇可蘭經，其實個指向都係一樣。傳道書7章28節講啊，我的心仍在尋覓，卻還找不到。就喺1000個男人裏邊呢，我揾到一個正直人，但喺所有女人裏邊，連一個都揾唔到。冇錯啦。呢個事實嚟嘅，即係男人你話好多渣男啊，好多唔負責任嘅男人，因為女人係苛索者嚟噶嘛，你實覺得男人唔好噶，但係你試喺女人堆裏邊，女人堆裏面係極難揾到一個好噶，即係你揾到一個好嘅妻子、好嘅媽媽，或者點樣一個好母性、好善良，又好願意付出，呢啲你祖墳冇清潔嘅。男人呢，差極即係都比較容易鬧到啲會養妻活兒嘅，女人好難嘅。女人係嗰種心性啊，中意虐待人即係大家我哋都細個都俾啲阿媽虐待得好犀利嘅。女人係扭曲些少。如果你話唔結婚唔生仔啲咩 TB 咧，咪成日困到嗰啲 TB 啊，大陸 TB、北京變性人啊，嗰啲騎騎咧咧嗰啲一大堆啲咩 TB 差婆，全部都係扭曲嘅。你唔扭曲，你唔即係你可以話雞先定蛋先咧？究竟係因為你咁扭曲，所以你冇辦法有結婚生仔呢個動作，定係因為你一路都唔行去結婚生仔呢一樣嘢？所以個人變到咁扭曲而家我覺得將來社會嘅隱患係呢班咁嘅女人嘅，其實係一個社會嘅禍患嚟嘅。7章26節啦，傳道書都係我得知有等婦人比死還苦，她的心是羅網，手是鎖鏈即係佢形容呢啲咁嘅人即係比死嘅人仲更加痛苦蒙神喜悅嘅人咧就會躲避到佢，即係有福報嘅人啦可以避到佢啦，有罪嘅人就會俾呢啲咁嘅怨婦纏撚住噶啦。利未記，婦人生咗男孩就會唔乾淨7日嘅，生咗女孩就會唔乾淨2個7日。潔淨嘅日子，男孩係33天，女仔係66天。咁講緊生男生女嗰個分別。民數記30章3至16節。女子年幼嘅時候，仲喺呢一句咧，我以前細個成日睇到嘅。女子年幼仲喺父家嘅時候，佢嘅父親如果聽到佢所許嘅願望咧，係可以廢去佢嘅願望嘅。丈夫聽見都可以廢去以前我唔明，而家好明啦。即係女人嗰啲所謂 witches 或者女人嗰種慾望，其實我可以唔鳩使你去嘅。女人係有好大嘅貪婪貪嗔痴我又合埋佛經咁樣講即係女性嘅嗰種貪嗔痴嗰種慾望嗰種傷害性佢哋個腦諗嗰啲嘢，佢哋啲願望可能想人死嗰啲，你使乜理佢啫？你使乜？即係你仲要係調翻轉頭去 punish 佢你點解會成日諗埋呢咁嘅嘢？女人嗰啲願望或者想做嘅嘢，其實全部黐撚線嘅，同翻即係絕大多數可能性同利益都冇咩關係，就係想摧毀。你問下一啲譬如佢身邊嫁得好嗰啲嘅女閨蜜啲閨蜜們，你問下呢個女人其實 low key 佢個心裏邊係想要去啲咩原因？佢個心裏邊可能就係想我呢個閨蜜死我想佢即刻同佢老公離婚，唔等於老公會娶我亦都對老公冇興趣，但我就係想睇到佢幸福。你可以過得好，但係你唔好過得太好。呢句説話就係恰所有女性之間嘅一個隱藏嘅信息嚟嘅你唔好太差，你太差我睇你唔順眼但係如果你太好，你好過我，你會令到我啲骨頭都會發痛。女人點解周身痛？因為個人糾結，女人個人好糾結，個人唔敞亮即係總之係一塊好可恥嘅東西。即係聖經呢一啲説話，或者係你哋睇地藏經睇可蘭經呢啲，細個嘅時候，如果你係女仔，你好似我以前咁樣，我都會覺得話你係侮辱女性嘅。但係而家唔係啦，當你見得行走江湖得耐，你就會發覺其實真係呢啲人係唔抵幫嘅。你越去幫一個女人，或者你去伸予個援手俾一啲嘅女性，或者你靠近佢哋，或者你咩都冇做過，啲女人走埋嚟揦你你就會不斷咁經歷呢啲事，經歷到你差唔多40歲嘅時候，你就會醒你就會知道女人其實係完全係一種唔係你哋諗話咩俾人欺壓，係自己攞嚟衰，自己抵死，唔團結成日想掹人落嚟嗰啲心胸狹窄、能力低、程度低、水平低
即係唔好俾女人講嘢啱啦。呢度就講啦，提摩太前書2章11至15節啦。女人要沉靜學到一味定順服啊！嗱，呢個係我經常都講嘅，即係你哋要順服自己老公。你哋成日話婚姻唔好咧，其實係你哋結咗婚之後唔做翻妻子嘅角色啊！你係順服，一味順服，其實我都覺得啱啊！你話喂佢唔啱，佢唔啱，其實你都冇咩資格講你老公唔啱。你老公賺錢養家，俾飯你食，俾床你住。喂，而家香港嘅女人，你話你獨立女性，有幾多個唔係靠男人啊？唔好玩啊！我見到嗰啲咁嘅人，無論底層、中層、上面嘅全部都係靠男人㗎，冇人唔靠男人可以咩自己一片天點樣成？你點都係靠你老公，真係可以完全唔靠老公，你要分咗手離咗婚啦，仲要唔攞贍養費嗰隻？有幾多個女人你哋仲要攞贍養費先生活到啊？沉靜學到一味地順服啊！真㗎，你諗下你順住你個男人，你順得多，你唔好理你老公啱唔啱啦。人哋養你，人哋賺錢俾你，人哋就係裝你就係慳係嘛？你順住人哋，人哋都唔會咁癲。你哋兩個嗰啲爭執爭吵嗰時都係由女人而嚟嘅。我不許女人講道，也不許她管轄男人，只要沉靜啊！唉，呢個真係我心聲啊！即係女人咧，其實講真嗰句，你女人要過得好啊，你成世過得相對幸福，過得比較好，其實你就係 get your mouth shut，唔好講嘢，真係嘅。你唔好喺個咩嗰啲有喺度話事啊、爭講嘢啊、又唔俾人講啊、啄住人啊呢啲咁嘅東西，事實嚟嘅，事實嚟嘅，即係你唔講嘢，其實成個氣氛就會好噶啦。所以點解去到一啲好關鍵嘅會議，各樣嘢，女人都係唔講嘢。你見到日本有一個首相都係咁俾人砌，同埋佢都係要做一個小扶弟小扶嬸嘅角色，佢先翹住特朗普隻手啊，諸如此類嘅，即係佢都要行走呢啲角色啊。啲人話佢令到日本蒙羞，咁但係你懟咗個女人上嚟啊嘛，佢可以點咧？因為咧先做嘅係亞當，後做嘅係夏娃，而唔係俾亞當誘惑，乃係俾女人誘惑，陷在罪裏。如果女人咧常存信心、愛心，又潔性自守啊，必定喺生產上得救。呢一句説話咧，嗱，即係意思信心、愛心啊，即係你個人要善良啦，係咪？冇咁多掟，冇咁多嘢講啦，就喺生產上邊得救啊！呢句説話等我嚟翻譯一下，我先寫晒呢啲內容喺我個社群公開社群嗰度咧。生產上咧，即係意思女人要經歷一啲生產嘅痛苦啦，生養啦，即係我要照顧去履行我自己天職，我要生仔繁殖，然後養育我經歷過呢個生產嘅痛苦，經歷呢個湊仔嘅痛苦你就可以因為用呢一樣嘢去兌換你嘅福報，你會有智慧，你會性格好。我頭先講啦，女人唔生仔唔生兒育女，其實真係一個好大缺失。結咗婚離咗婚冇仔女嘅好啲，結咗婚有仔女離咗婚嘅 OK。結咗婚有仔女繼續維持住呢頭家，最好就係咁維持住一頭家，因為唔多女人你哋可以獨立生活，同埋都唔關獨立生活事，我都係對個精神嘅一個嘅鍛鍊啊。女性其實係需要家庭、需要婚姻嚟到去修行嘅。你冇可能話我喺屋企話事，跟住我去鬧我老公，我老公揾錢，跟住仔女我又唔湊，請個賓妹湊，你覺得好唔好啊？你見到而家咁多女人啲性格咁扭曲，就係佢哋唔肯順服呢一樣嘢裝又要係自己但佢又唔係做緊裝做嘅嘢。信心、愛心好多女人都冇愛心真係好多女人都冇，真係好多女人都冇。你哋唔中意小動物，好似嗰個死人濕鳩大陸嗰個核突 TB 咁咪死矮毛囉條友，你睇翻嗰啲咁嘅相，我真係好少見到人咁撚醜樣嘅。你個樣已經寫晒出嚟啦，一個 TB 唔會有人娶佢，冇結婚冇仔女，見到啲馬騮鳩踢嘅，踢鳩啲馬騮嘅。跟住又做埋啲作奸犯科嘅嘢。女人當你唔結婚唔生仔，你條路就係歪噶啦，真係噶。你信我呢個人講嘢啦，你睇翻我以前啲片啦。我係一個好有公信力，講呢番説話係有公信力嘅人。我由以前同你哋嘅諗法一模一樣，但係而家當你哋見得嘅嘢多，你經歷得嘅嘢多，你見到啲女人嗰種可恥法，你唔會講呢啲説話嘅。你會認為以前嘅金科玉律，點解聖經可以流傳到今日？佢有佢嘅道理，佛經地藏經可蘭經呢啲一個宗教裏邊嘅核心，佢裏邊所講嘅道係有佢嘅道理嘅。哥林多前書14章34至35節啦，女人要在會中閉口不言，好似聖徒嘅眾教會一樣，唔准佢哋講嘅，佢哋要順服，正如律法所講佢哋要學啲咩就問屋企嘅丈夫，因為婦女喺會中説話原係可恥嘅。即係喺一啲聚會或者教會裏邊唔好講嘢。以前我喺教會都唔明點解女人唔可以上台講嘢㗎。我記得我以前教會嘅謬論都講好多，後來發覺你女人講咩，你都冇咩能力講嘢。
你都冇咁嘅能力講嘢。有幾多個女人真係能言善道？你有好多嘅認知點樣成啊？女人講嘅要講咩？情緒喊咯，係啊！我見過有啲教會俾啲女人上台講嘢係點咧？個女人就係一味喊，跟住講老公，講好陰聲，跟住就喐啲講兩句喊，冇咩建設性，係啊，情緒化做嘢咯。即係我都話女人做賊都做得衰過人嘅。你嗰幾日嗰條撚樣踩線啊，嗰兩條傻閪，你踩線你都周圍惹人，踩線你都要帶住情緒踩線死啦，係嘛？你做埋肯定唔見得光噶啦，做嘅嘢肯定唔見得光。你見到啲片我都 po 晒出嚟，唔見得光噶啦做嘅嘢。咁點解？我想問下，點解會出現呢啲情況？就係因為女人其實喺個正常，即係我哋嘅人格裏邊，我覺得女人係缺失嘅。但係如果你係願意去順服，你願意順服男性，順服忠誠啊，對你老公或者對你身邊嘅男人係貼貼服服嘅嚇，你會產生咗種智慧出嚟。如果你經歷過唔少次啦，甚至乎嘅生產嘅痛苦，你有撫養生養啊嘅呢個過程，其實你個人係會沉澱到好多智慧出嚟。你個人會開始寬容，呢樣嘢就係最多女人冇嘅，寬容啊、包容啊、愛啊、母性啊呢啲嘢嚇。所以經常叫你哋早啲結婚，男女都係早啲結婚。男人你喺早段嘅時間，你更加容易娶到啲比較正常嘅女人嚇。年紀越大就越難啦。哥林多前書要繼續啦，又對女人講啊，我必多多增加你懷胎嘅苦楚啊！你要生產兒女，必多受苦楚。你一定要愛戀你嘅丈夫啊！戀慕你嘅丈夫，你嘅丈夫一定管轄你。最後呢一句咧，最拜嘅，即係我都係好搞笑，亦都係好應景嘅。箴言21章9節啊，呢個係和合本嘅一個原文。其實你哋睇唔同嘅版本個意思都係一樣嘅，只係用嘅中文字眼可能有啲唔同。寧可住在房頂的角上，也不要在寬闊的房屋與爭吵的婦人同住。即係你寧願匿埋喺個閣樓嚇。房頂上的角上喺呢個當當，你寧願匿埋喺個頂度，都唔好同嗰啲咁嘅爭吵嘅婦人同住。大家都經歷過啦，係嘛？冇經歷過自己阿媽，都經歷過自己老婆啊，都經歷過同你同住嗰啲女人。女人爭埋一堆就係災難嚟嘅，真係。我即係喺香港，其實有樣嘢好唔好？你去到邊都好容易見到好多女人。該喺頭家嗰啲就唔係女人啦，啊，願意喺頭家度做嘢嗰啲。比例唔高啦嚇，好多時候都係賓妹啊、工人啊，啲女人出晒嚟，唔知咩喺啲 reception 啊，咪周街躝，跟住做好多嗰啲底下階層嘅嘢啊，跟住喺啲作奸犯科咁啦，踩線啊，做啲人唔記得講啊，挨啊嚇，或者走落嚟問啲香港人攞錢，走街屙屎屙尿嗰啲除褲就屙嗰啲，打大個閪俾人睇嗰啲，即係你睇到。女人嘅嗰種狀態就係點咧？當佢冇呢個家庭，即係我心噏一下，當佢冇家庭呢一楷嘢嘅時候，佢冇家庭、冇家、冇仔女，佢缺失咗呢一楷嘢，即係呢個係包含住嘅家庭，即係你仔女連埋你啊一個嘅單位，你冇咗呢一樣嘢嘅時候，其實你個人就會扭曲。開頭你係空虛，後來你就係扭曲，越行越歪嘅。呢個係我哋個底層代碼，我哋個基因。唔關歧唔歧視女人事嘅，我自己都好大感受。我覺得我嘅人生係由我生咗個仔之後先開始嘅。我嘅人生係由我生咗我個仔之後先開始。我覺得我生個仔之前，我係諗唔通好多嘢。我嗰時仲好偏幫女人，我嗰時仲係覺得女人要去扶持。當我生完仔之後，我腦係開竅，一路俾人食緊你都仲幫人數緊錢啊！一路你俾人啄緊你後面儲你都仲幫緊呢一堆咁垃圾，呢一堆女人。你個人要開竅個腦筋啊！你係要經過有家庭嗰樣嘢，你都可以唔生育嘅。如果你生唔到仔或者你不育，但我見過完完全全冇婚姻嘅女人，同有過婚姻冇仔女嘅女人，後者都係強好多。後者都係強好多，即係佢結過婚，經歷過婚姻，哪怕佢冇仔女啊，佢都會比一個完全係冇掂過婚姻，甚至乎冇拍過拖嘅女人強太多啦嚇。拍拖講緊同異性拍拖，唔係你嗰啲咩 TB 啊、TBG 啊、lesbian 嗰啲啊嚇。真理嚟㗎，你人活到中年咧，去到40知天命咧，即係你就會知道好多以前嘅人講嘅嘢，望落去好粗暴，其實好粗暴㗎，地藏經都係㗎，好粗暴嘅講得，聖經又係嘅，啊可蘭經更加係嘅，但係你會發覺呢種粗暴嘅背後，其實係想直接講俾你聽個核心，
等你唔好喺呢啲咁樣嘅你以為社會俾你一啲咩公平啊，咩男女平等啊，其實呢種先係真正嘅平等啊，各位。你要有呢一個嘅，即係女性過得開心敞亮個人有愛，俾愛包圍住，有人去養你，你有仔女，你履行到你女性基因裏邊嗰個天職，呢一樣嘢唔係就係公平嘛？你覺得出嚟做個譚仔阿姐，出嚟掃街掃地，即係自己咩獨立女性，自己揾自己食咁樣跟住又話出去做個 reception 嗰啲咁啊，搞到一鑊粥啊，又唔識做，成日喺度呢度痛嗰度痛，又話唔想起身，又覺得好頹啊 ，M 到又話 M 到，全世界都要知即係個人又扭曲，你又冇仔女，乜都冇嗰啲。我而家都醒啊！我同啲人溝通咧，我都係同啲已婚嘅即係你話仔唔仔女嗰啲，而家真係的確好少人生但係你話如果已婚嘅話咧，佢個人相對都正常啲真係都會正常過好多嗰啲咁樣嘅完全未婚嘅，我都唔知點解即係我覺得係我哋個基因底層代碼，我哋個天職，即係好似男人中意狩獵、中意打獵、中意揾錢有嗰個嘅貢獻犧牲嗰樣嘢。女人就係女人係另一種犧牲，女人就係通過生育啦、撫養啦，去愛護自己仔女啦，然後你藉着呢樣嘢去修行、去修煉，令到自己變成一個更加有愛嘅人。做咗呢啲嘢唔等於你個人修煉得好，但係你唔做呢一啲嘢，你冇家庭，你冇仔女，你一定冇可能修行得好。所以女人一定要趁自己呢個黃金嘅時間，20零歲，最 last call 我都係30頭，即係將呢件事搞掂佢。30幾40歲咧，你就算真係到時有機會結婚生仔，你都未必生得出同埋你普通女人唔喺呢啲機會30到40幾能夠揾到另一半嘅機會好低。男女同理嘅，唔係淨係話女人揾唔到。男人你諗下，你成日發夢話咩40幾歲娶個20歲大學生，你要好有錢先做到咯一個20歲大學生，佢唔係傻，佢真係細個，佢唔係弱智嘅，啱唔啱啊？趁早結婚。男人我覺得你哋個天職都係嘅，男人嘅天職就係盡量早婚去有一頭家，個家成為你嘅大後方，揾一個信服你嘅女人，其實你都係拯救緊佢。